嚟到呢條路，咁啊菠蘿山嘅入口咧就喺呢條路嘅。拜拜，到咗菠蘿山嘅入口啦，我哋準備上山 ，Let's go！好啦，我哋行到咧菠蘿山嘅平台位啦，哇，好靚今日個天氣，我哋一齊睇下。呢條路咧繼續行咧就會係去大峽谷噶啦。而今日咧我就會嘗試下咧上另一條路，據聞啊係上青山嘅。個路嘅入口咧就係要喺呢個平台行前少少，沙石地呢度。如果有兩個人行咗落嚟啊，咁今日咧我就會挑戰呢度噶啦，咁大家同我一齊行上去咯喎。噔噔。而家呢度咧望過去，喺鏡頭正中央嗰度就係大峽谷啦，好靚啊個風下。好，跟住咧轉過嚟呢邊，好遠好遠有幾座塔嗰度咧就係青山啦。不過